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等大家入嚟先，等我好快 share 出去先。等我一陣啊，等我好快分享。Hello 啊，小白兔，Hello。今日呢個真係咧，我好想同大家推好耐啦，大家幫我分享出去先，今晚咧，我哋夜少少開始，但係咧快靚正。呢個咧，我自己咧，其實等咗收呢份包裹好耐，當我終於收到佢，完全冇令我失望。大家幫我分享出去先，等我好快咁樣咧去翻我 live 嗰度先啊。Hello，聲音話冇隔你收到先。如果都係窒數據多陣，好啦，我而家轉緊用數據，有冇好啲？而家用緊數據有冇好啲 ？Hello Cherry，Hello Vivian，Hello 阿莎，Hello，大家好，收得好差。我而家轉咗用數據，有冇好啲？數據有冇好啲？請大家話我知道仲差咗嗱，我仲有第二張卡，我仲有個 backup 嘅。我而家用緊第二個 option，頭先用 WiFi 有啲窒，而家用SIM 卡 A 係啦，跟住如果 SIM 卡 A 唔得啦，我用 SIM 卡 B。Hello Mandy，Hello。嗱，我想講咧，今日呢個品牌咧，我係已經心心念念咗好耐啦，但我唔想求其介紹，所以咧我咧就係咧等咗好耐咧，等佢寄個 sample 俾我。係啦，咁因為咧，我唔想咧就咁去公司或者點樣係啦，我真係好想咧用過先同大家講啦。呢一個咧，我想講完全冇令我失望。Hello SY 風SY 風 Hello 吳科 Hello Vanessa Hello Candy Hello 大家好。嗱，我想講只要今日大家，我好 surprise 大家，原來好多人都估唔中啦。我諗住你好多人會估中啦，每日都需要用嘅嘢。都大家有好多好嘅答案㗎，例如我見到好多人揀牙膏啊、紙巾啊之類啦。今日呢樣嘢咧，每一日你都需要用，係啦。我跟阿修可能我哋下一轉線，可能下個月我再安排。今次真係冇安排到。嗱，呢一個咧，首先呢個品牌，韓國品牌，韓國製造。Hello Winnie，Hello。我想講呢個係完全係 game changer，因為咧，尤其是我啦，我真係咧。喺一年喺屋企嘅時間咧，可能得3個月或者最頂籠4個月啦。我好多時咧都係喺呢一個酒店啊，係啊冇錯，而家就喺酒店嘅廁所裏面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其實咧我係我面對2個問題啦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咧我啲床褥咧，我仲未一個好嘅 solution，就係因為我屋企自己嘅床褥咧係真係好好瞓，咁所以咧好多時喺出邊咧就會瞓到容易腰酸背痛咧，所以我亦都因為呢一樣嘢咧，亦都用好多時間同埋錢咧去投即係揼骨嗰度嘅，係啦，我好中意揼骨嘅，因為成日都腰酸背痛，因為即係屋企嗰個床係最好瞓，屋企嘅床褥啦，屋企嘅枕頭啦，仲有一樣咧比唔上屋企嘅就係乜嘢咧？唔係香薰沐浴露，唔係洗頭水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當你成日都要周圍飛啦，或者可能大家去旅行啦，你都會好想 wish for 你哋個酒店有一個好嘅花灑。冇人估中啊！
按摩機唔係啊，係花灑啊！大家嗱，我想講咧，花灑咧，我覺得每一次去每一間酒店咧，基本上啊，如果你哋住嗰間酒店，無論你去日本旅行、去韓國旅行、去台灣旅行、去翻大陸旅行，你只要咧住咗嗰間酒店咧，有一個水壓高嘅花灑，唔該你哋 store 咗嗰間酒店，因為咧即係一個唔好水壓嘅花灑咧。你真係成個旅程係 ruined 嘅，你會覺得咧沖極涼咧都沖唔乾淨啦，會覺得硬係咧沖唔到嗰啲洗頭水啊成咁樣啦。嗱，首先水壓係第一樣嘢，第二就係其實咧好多地方啲水啊都好污糟，所以我哋今日咧係一個好正嘅咧，就係一個水壓高極高旅行可以帶到嘅，仲細過我隻手，你都知我隻手其實有少少大，細過我隻手嘅一個旅行嘅花灑，咁佢有家用版同埋呢個旅行版啦。第二，佢有過濾嘅功能嘅，而佢個過濾功能咧，我想同你講嚇死你！你帶佢去一個旅行，去泰國3日變啡色噶，即係唔係講笑，係變啡色噶。咁嗱，大家咧今日咧呢一個品牌咧，我想講大家，只要你喺 Instagram， 因為佢喺 Facebook 咧就唔係最，即係都有好多人介紹，但係唔係好多人講啦。IG 咧係世界各地，唔係淨係呢一個香港。你 IG 咧係英文嘅 live， 英文嘅嗰啲叫咩 KOL 啦，或者講普通話嘅 KOL 啦，台灣嘅 KOL 啦，勁多人介紹。呢個品牌點解咁多人認識佢咧？因為係 Jenny 推介嘅，Jenny 係推介呢一個花灑，尤其是佢哋啲藝人啦周圍飛啦，都好需要啲壓力高啊，同埋要係有好嘅過濾花灑。咁你可能話點解要一個好嘅花灑啦？大家有冇試過咧去旅行嘅時候突然間出好多痘痘啦？我而家咧額頭都好多暗瘡，係啦。咁我亦都知我嘅粉絲咧，我哋嘅閃粉咧，我哋差唔多有70%嘅閃粉咧都係呢個敏感肌，或者可能有時小朋友咧去沖涼痕啊成啊，因為我哋好多咧一個眼見唔到嘅菌啊，係啦，有啲地方尤其是大家可能去到歐洲旅行，或者去台灣旅行，或者去越南旅行啊、泰國旅行啊，好多時啲水咧佢哋未必係個酒店 filter 得咁乾淨，咁同埋本身佢哋自己嗰個花灑都係一個好公家嘅嘢啦，咁所以咧，我想同你講今日呢個係一個完全性價比勁高、勁有用、勁實用，仲要係勁方便攜帶。嗰個花灑陣間係細過我個手嘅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啱入嚟朋友仔，先幫我分享出去先。右下角、左下角幫我分享出去先。我想講今日呢個咧，我真係想同佢合作好耐啦，因為我喺 IG 咧就係睇完一條片之後啦，就係嗰啲咧 algorithm 咧係咁出，但係因為我冇掂過喺手咧，我唔想立亂同你哋推介。咁跟住之後咧，終於俾我收到啦。哇！真係正到爆炸啦！大家幫我咧分享出去先，右下角左下角幫我分享出去。今晚咧我哋咧人人有 coupon，呢個咧係 Jenny 推介嘅一個花灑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今晚2樣嘢，旅行裝、家用裝 that's it 係啦。所以今日咧我夜少少開始都唔緊要，我半個鐘同你講完，15分鐘同你講完其實。總之咧呢個咧，哇！完全係扭轉晒成個遊戲啊！你會真係覺得咧，以後你去邊度你都會帶住佢，同埋佢真係唔壓掟咯。你擺手袋都得，同你講，你擺嗰啲咁細嗰啲小廢包都得啊。嗱 ，anyway， 等我好快咧去翻我哋個 live 裏面先，係啦，等我好快去翻個 live 裏面先啊，因為咧咁收得唔係幾好嘅 WiFi，突然間我電腦咧都突然間撈唔到個 live，等我陣啊。等我陣喺後台嗰度撈一撈個 live 先。嗱，大家先幫我右下角、左下角幫我分享出嚟，因為我真心覺得呢樣嘢咧係我哋所有粉絲都應該擁有，人人都有公平。咧我哋咧先幫我 like 出嚟，右下角、左下角幫我分享出去。咁咧我哋咧嗰個叫做咩？嗰個人人有 coupon， 我先 set 咗個 coupon 俾大家先啊。今日咧呢一個咧係我哋叫做咩咧？我哋叫做 Jenny 推介，關鍵就係 Jenny 推介，等我好快咧打個關鍵字俾大家。人人有份嘅 coupon 係啦，人人有份嘅 coupon 先搶咗 coupon 先啊！等我好快 set 俾大家，跟住大家夠300個分享，我哋今日咧600蚊免運費，係啦，600蚊免運費，係啦，等我好快先 set 先啊！好，呢個咧唔該大家今日趁住呢個優惠。買埋俾你嘅屋企人，買埋俾你嘅公司朋友。唔該，聽日你哋第一眼見到你啲朋友、同事、閨蜜咧，同佢哋講呢個花灑。呢個咧，我覺得咧，又係嗰啲咧 I can't stop talking about it 嘅嘢咯。係啦，我基本上我今日之後咧，見到每一個認識嘅人咧，見到我啲同事，見到我啲朋友，我都會同佢講：你有冇花灑？你有冇花灑？係啦 ，Jenny 係Jennie 嘅，係啦，等我好快咁樣咧。打翻先啊！呢一個好
等我好快咁樣開一開個遊戲俾大家。好啦，跟住整埋個關鍵字俾大家先啦。呢一個好，唔係，sorry，整埋個跑馬燈俾大家。呢個咧係一個咧唔係普通嘅花灑。今日我哋呢一個咧係高水壓，係啦，高水壓嘅呢一個家用同埋旅行花灑。家用旅行未完，係過濾花灑。家用同埋旅行嘅過濾花灑，呢個咧值得咧大家，其實咧真係好，同埋就係一個價錢咧係好平。你哋咧直情可以咧，我覺得送埋俾人都得，係好有用啊！呢樣嘢係好，等我好快咁樣咧 set 埋個跑馬燈俾大家。多陣啊，好快咁樣 set 埋個跑馬燈俾大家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滿300分享，就係600蚊免運。好，大家好，需要大家唔好加我啲，有個嗰啲 scam account 啱見到。好啦，大家幫我分享出去先，大家幫我分享出去先啦。我而家咧啱啱咧整好個跑馬燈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其實咧今日唔係好多嘢講，今日得2樣嘢講嘅啫。因為咧好簡單，呢個品牌咧係韓國品牌啦，韓國製造啦。咁佢個品牌名咧叫做ATOJET，係啦 ATOJET。咁佢呢一個咧，而家你一打 ATOJET，你自己喺 IG 嗰度睇啦。係世界各地嘅所有嘅 KOL 啦，好多嘅 YouTuber 啦，都係推介緊呢個花灑。點解咧？佢真係實在太細個。嗱，我隻手咧係偏大嘅，真係我隻手係比較大少少嘅。係啦，你睇下呢個花灑，呢個旅行花灑係細過我隻手，我隻手係20 cm。你哋自己睇下呢一個花灑，大概係12 cm 左右嘅啫，大概係12 cm。佢係咧，你唔好睇佢咁細個啊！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佢係有過濾啦。佢裏邊咧係有一個過濾嘅條啦，你哋咧去旅行咧，你哋會知噶啦，到時係啦。佢呢個過濾條咧會幫3日喺泰國咧可以洗到咧變咗啡色噶。3日喺泰國，3日喺越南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呢一個花灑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啲啊？呢啲係咩啊？呢啲係壓力珠珠。點解佢可以咧咁細個，但係佢都可以咧個出水力咁勁咧？就係靠呢一啲壓力嘅珠珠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陣間我可以示範俾你睇啦。哇，佢係咧〜誇張到咁細個啦，但係個水壓咧勁過酒店本身跟機嗰個，係啦，跟酒店嗰個。咁我今日好簡單，真係得2樣嘢啫。旅行裝、家用裝。你屋企有幾多個廁所，有幾多個花灑，你就即刻換上呢個。呢個咧佢仲要有咁大條過濾，你真係睇住屋企啲水咧，哇！你冇比較冇傷害，你見唔到佢咧，眼不見為淨啊平時。但係當佢呢個係透明嘅時候咧，白色嘅咧，我同你講，你洗幾日咧，佢變咗黃色嘅會係好誇張。咁嗱，等我好快咧呢個時候咧 check 一 check 大家而家幾多個分享先啦，夠300個分享你哋自己話我知啦。夠300個分享咧，咁我就到時咧激活呢一個咧我哋嘅呢一個600蚊免運費嘅優惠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嚟咯喎，咁好簡單。安裝完全冇麻煩嘢，冇攪舊嘢，直接最簡單嘅安裝。我咧真係咧覺得個旅行裝咧實在太正，佢有埋個 travel case 俾大家，仲要咧佢呢個旅行裝咧係會送多個壓力珠珠頭啦，再送多個我哋嘅呢一個濾芯俾大家嘅，所以其實係等於等於買1送1㗎啦，差唔多。因為佢呢一個咧裏邊有個壓力珠珠做過濾啦，佢送多1 set 嘅壓力珠珠俾你。再送多1個過濾芯俾你，所以呢個係即係等於買咗2個啦。OK， 嗱，好簡單，等我攞一攞個花灑先啦，等我攞一攞個花灑。咁我而家咧就喺我酒店啦，我哋咧好快咧睇睇呢個花灑。誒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睇住我，原來呢個位睇唔到喎。等等啊！好啦，呢個係我而家酒店自己個花灑。咁呢間酒店咧都算係咁啊。呢間酒店咧。唔係我
住過最弱嘅，但係你都見到咧唔係最強啦，但係呢間酒店算係咁噶啦，因為我真係咧住過有啲咧，哇！即係你屙督尿都帶水壓過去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佢呢個樣子？係啦，咁樣嘅。OK， 咁咧好簡單，成個安裝係點樣做咧？睇住咯喎，扭開佢。OK， 即係咧手殘都得噶啦，真係手殘都做到。擺落嚟，扭埋佢。That's literally it， 就係咁簡單成件事。睇住佢個水壓咯喎。黐線啊！呢個，你睇下呢個，哇！射到天花板，我射到天花板滴翻水落嚟啊，大佬！哇！唔得，好危險！我射到天花板咧係滴翻水落嚟，但係你見唔見到佢個水壓啊？我唔射得咁高啊！你見唔見到呢個咧？哇！呢個好似洗地咁啊，大佬！我可以幫人哋洗牆喎，你見唔見到擠到幾高啊？我而家可以直射天花板啊，但係因為佢滴翻水落嚟咧，我唔好搞人哋嘅天花板，係好黐線啊！呢單嘢嗱，我想講咧，呢個花灑咁細個，你真係咧唔該大家帶住佢，以後帶佢去旅行啦，帶佢去韓國、日本、翻大陸、去台灣乜都好，真係咧手把咁細，如果你連咁樣你都唔帶咧。我覺得你不如慳翻連面都唔好洗啦，因為咧佢真係咧幫你過濾咗勁多嘅嘢啦。我哋其實咧平時咧嗰啲，等陣先我成個 iPad 濕晒，因為頭先咧啲天花板啲水滴翻落嚟。因為咧我哋平時咧其實啲水啊，其實酒店水佢冇乜點樣幫你過濾噶嘛。咁佢呢一個咧係超級強，因為佢咧其實係經過咧有呢一個3段啊。佢呢個咧其實有 do re mi 3段嘅過濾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佢係可以抗菌啦。呢啲係咩嚟？呢啲波波呢個係一個陶瓷球嚟㗎，係一個抗菌嘅陶瓷球，係達到咧99.9% 嘅抗菌，係啦。咁同埋咧點解要抗菌啊？我哋皮膚好容易敏感啊，有朋友仔即係有時去旅行咧勁爆瘡，其實因為個水裏邊好多雜質都礦物質。哇！不過咧我而家咧因為咧頭先個天花板咧漏翻水落嚟咧，我頭先太勁啦個水，等陣先，我而家成地係濕晒。我而家成地都係水，因為頭先咧我射上天花板咧，佢太強，喺天花板流翻晒落嚟。等陣而家好落雨咁啊，等我好快清理現場先。好啦，就係呢個花灑嘅威力啦。咁咧仲要大家今日咧，佢咧個套裝係點嘅咧？佢有埋個好貼身嘅 travel case 俾大家嘅，呢個 A2 Jack 嘅 travel case 啊，即係勁細個啊！唔該大家，真係冇藉口唔帶啊，係你基本上你係一個最細嘅嗰啲 crossbody。最細嘅 crossbody bag 都可以擺得落，仲細即係細過你部電話咯。我想講呢個嘢，嗱佢由呢度開始，咁你插翻佢啦，即係安裝仲要係真係勁手殘都得啦。你睇下呢個係細過個電話噶，細過部 iPhone 啊，細部嘅 iPhone 啊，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大家完全係冇藉口唔帶佢啦，可以幫你過到濾，可以幫你過濾水啦，加強呢個水壓。呢個咧我想講今日咧呢一個套裝咧。裏邊除咗有個 travel case 之外咧，裏邊係會送埋咩俾你啊？送多個過濾嘅珠珠，呢個頭係啦，因為呢個頭要更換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呢一個白色嘅呢一個係裏邊個濾芯，係啦，送多個濾芯俾你。咁你一定問我啦，我幾時要換濾芯？你自己拆出嚟睇啦。當佢要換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噶啦。佢裏邊咧，你真係去旅行去3日，去泰國旅行3日咧，變咗啡色噶。OK 啦 ，anyway， 我直接開曲啦呢單嘢係真係好癲，係啦。大家如果準備會諗住去旅行啊，成啊，唔該自己加啦呢一個，我準備開曲啦。BT1 呢一個 BT1 迷你旅行嘅專用嘅一個花灑套裝，好黐線呢單嘢，168蚊係等於買1送1噶啦，大家。個水壓咧，真係我覺得同佢相逢恨晚啊！哇！如果過去我23年、24年咧飛咁多次歐洲，你知唔知真係咧嗰陣咧歐洲嗰啲水咧，即係你根本咧佢個水係弱到係你洗唔到頭啊！因為你沖你嗰啲 shampoo 啊嗰啲咧係黐住喺個頭髮中間咧，我成日要沖2次啦，因為有時出到嚟先發覺裏邊原來仲有嗰啲叫咩啊？仲有護髮素，啲護髮素咪好容易食咗喺個頭裏邊嘅。呢個你真係強到咧！我而家天花板仲滴緊水，我等下要抹一抹個天花板，我驚人哋天花板發毛。我冇一個強到頭先係直射個天花板頂咯，所以而家個天花板係滴緊水咯上邊。係啊，可以用嚟洗地啊，大佬呢個真係勁過水喉啊！Anyway 呢個咧誠心推介大家，
BT 1加數量，唔該大家，你哋會去旅行，請你人手入1 set 啦，呢一個直情要買2 set 啦，呢一個真係咧太正啦，實在唔該買埋俾你屋企人啊，買埋你同事啊。我想講咧，你哋之後咧呢個 live 咧會見到我成日都會做嘅，因為咧我會帶住我細啊佢哋都會帶住呢個，到時我會一路 update 住你咧佢嗰個裏邊嘅呢一個嗰個濾芯嘅情況。嗱，你呢個咧見唔見到3段式嘅過濾，3段式嘅過濾，真係咧太正啦！真係你冇藉口唔帶啊！平時咧如果你即係我叫你帶個水杯出街都難啦，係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咧真係細到咧好方便，好輕巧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你可以直接淨係帶一個添。如果你呢個咧可以擺屋企都得，咁佢俾埋個 travel case 你。BT 1,168蚊買1送1，等於買1送1㗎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一定會有朋友仔話：喂，咁我啲過濾芯咧用晒，咁點算啊？即係咧呢啲咧嗰啲濾芯用晒點算咧？唔緊要，I got you。係啦，呢一個咧我有個嗰啲叫做咩替換裝俾大家嘅。係啦，個替換裝你哋會收到咩咧？你哋個替換裝咧會收到1 set 嘅呢個過濾嘅陶瓷珠珠啦，跟住你哋會收到咧2個 filter 嘅，2個 filter，OK，即係呢一個真係唔係講笑。哇！如果我23年去認識呢樣嘢咧，我唔知佢嗰陣有呢樣嘢未？係啦，哇！如果我23年咧見到佢啦，我一定會晨早就去邊都帶住佢咯。我懷疑咧我頭髮嗰啲叫咩？嗰啲因為你知唔知好多咧歐洲啊或者加拿大我哋用嗰啲硬水啊。咁佢塞嗰啲礦物質咧，塞晒喺個頭嗰度，同埋有時唔好話硬水添啊！即係有時嗰啲台灣啊或者馬來西亞嗰啲咧，佢哋啲酒店嗰啲 filter 好污糟啊，泰國嗰啲好污糟，所以我容易塞晒皮膚啦，搞到敏感啊痕啊剩啊咁樣啦，所以我真係覺得真係相逢恨晚，我真係恨不得我23年就認識呢樣嘢咯。Anyway， 好啦，遲咗入嚟，唔緊要，陣間我再同你講。嗱 ，anyway， 我講埋嗰個 refill 先。個 refill 咧係乜嘢咧？個 refill 你會收到1個呢個2個呢個嘅 ，OK？ 係啦，咁咧 refill 咧呢一個你之後唔使個花灑仔唔會有啲咩問題，因為佢其實裏邊咧嗰個力度啊係真係靠呢一個珠珠射出嚟嘅，靠呢個珠珠咧一個壓力珠。嗱 ，anyway， 我開埋個濾芯俾大家。個 refill 咧就係咧我哋嘅 BT 2 98蚊1 set 嘅 refill， 2 set 以上88蚊，2 set 以上88蚊，咁你可以自己加2噶啦呢一個 BT 2用多好耐。如果有濕疹仲好，冇錯。如果你皮膚敏感啦，有濕疹啦，小朋友有濕疹啦，唔該，真係去酒店嘅時候，你真係冇藉口。容易到咁啊！成件事嗱，我睇到我做多次示範俾你睇。我因為咧，我真心咧1年住酒店嘅時間係多過住我自己屋企嘅，因為我喺屋企咧可能真係得3個月或者4個月，咁咧真係世界各地嘅酒店咧，我每一次都係開門口，我每一次咧，即係我每次係祈禱係唔該，即係個酒店個床褥希望唔好咁腍啦，硬唔緊要，唔好咁腍啦。希望個枕頭，因為我有時都會帶自己枕頭嘅，但係枕頭咧你始終好大嚿啊，咁所以我唔係每一次，可能我10次出國先會有1次帶自己枕頭咯。跟住就希望個花灑可唔可以有啲水壓啊咁樣啦。不過真係咧，有時咧，尤其是喺英國啊、歐洲咧，你一開箱個酒店 ，Oh my god！一打開個花灑係 it's depressing， 你知唔知？嗰個花灑咧係，即係你打開個水開到最強，你都覺得屙督尿都勁過佢嗰下咧，你真係好崩潰啊！嗱，我俾你睇多次，我酒店呢間 OK 嘅，呢間 OK 嘅，呢間個酒店咧唔弱嘅，你見到佢呢一個咧，呢間係算係咁嘅，呢間酒店係啦，呢間酒店算係咁，但係我有住過更加多更加弱嘅酒店嘅花灑啦，咁咧真係好簡單呢一個，呢個真係 dummy proof，literally 係你扭開佢 ，OK， 跟住攞你呢個細過一部 iPhone， 細過一個唔係講緊 Plus 機喎，細過一部細 iPhone 嘅呢一個旅行花灑，佢真係咧，你唔好睇小佢細細粒喎呢個，但係先你係就咁上咗上去啦，個花灑係真係強到，你睇黐線嘅呢單嘢，喂，我哋唔覺得自己好似咧勁誇張咁。你睇下嗱，我睇我而家蛇上面，完全係洗地 level 啊，大佬！我係幫人哋洗牆咯。我其實可以直懟個上邊嗰個天花板，但係我頭先搞到滴晒水咧，我唔係嗱，我肥一下俾你睇啦，因為頭先我搞到咧而家成地濕晒，我肥一下俾你睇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可以直向上嘅，不過頭先搞到咧上面係咁滴翻啲水落嚟咧，所以咧我唔玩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到？
見唔見到幾誇張？係細到咁啊！點解可以咁強？就係因為呢度啲壓力珠咯。所以咧，佢係又有過濾啦，3段嘅過濾啦，勁大嘅水壓啦。我以後我真係覺得戴住佢勁放心咯。好，仲要咧最癲係呢一個 set 咧，個 BT1 係啦 ，BT1 呢個 set 啦，BT1 係個 set，BT2 係個 refill 啊。BT1 呢個 set 係真心癲。BT1 我講多次個 set 會收到咩啊？個 set 咧佢有個旅行袋俾你嘅，有個旅行袋俾你啦。跟住個旅行袋係啦，呢一度一個係啦一個，然後1+1，咩叫做1+1咧？你會收到呢度咧個花灑裏面已經有個陶瓷珠，有個濾芯啦嘛，佢會再送多一 set 俾你嘅。其實你係買一送一㗎啦 ，BT1 係買一送一嚟㗎啦。OK，168蚊係買一送一。跟住 refill 收唔到，佢打多次 refill 咧頭先好似冇太興奮咧，我冇撳到出嚟，係啦，你哋撳多次嗱，呢個咧係嗰個套裝，係啦，你首先買咗呢個頭先，係啦，即係黐線，你呢個你唔使寄倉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擺手袋啊係，你如果呢個手袋 fit 到你個電話 ，iPhone 細機唔係講笑 iPhone 細機，我要點樣可以俾你睇到呢個係 iPhone 細？等陣先啊，我架咧有啲唔穩陣，等到好快固定佢先。OK， 我想俾你睇下咧，呢個花灑咧係細過個 iPhone 嘅。哦嗱，呢度有塊鏡，你見唔見到個花灑？你見唔見到個花灑係細過個 iPhone 啊？係細過個 iPhone， 係短過個 iPhone， 起碼短3cm， 係好黐線喎呢單嘢嗱。跟住咧，仲要喎，我哋嗰個仲要買一送一喎。好啦，我俾埋個 refill 個 code 你哋。咁 refill 係咩咧 ？refill 講多次 ，refill 咧你哋係會收到呢一個。跟住再加多2條濾芯，係啦，會收到3樣嘢嘅。個 refill 係呢個係嗰個陶瓷壓力珠，再收到兩個濾芯。OK， 咁呢個咧我哋嘅refill 嘅話咧係 BT2 係98蚊一 set，2 set 以上88蚊，2 set 以上88蚊。唔該大家，你哋今年有 travel plan 嘅，有諗住去旅行，你冇諗住去旅行，你同我講你 weekend 會翻大陸嘅話咧，唔該。請你自己加啦呢一個，就算你翻嚟揼骨啊，都帶翻自己個花灑頭。個花灑頭真係你個手袋係一定放啦，你擺到呢個電話，你個手袋係一定放到呢個花灑頭，對自己皮膚好啲，對自己唔需要再有呢個叫咩開水壓盲盒嘅呢個感覺。以後你所有嘅酒店個水壓一定強。水壓一定強 ，OK 呢個咧我真係覺得太正啦，實在復活用唔切。我其實好想復活之前俾你哋嘅之前，但係因為我一路都未傾好啦，同埋未收到啊，我未試到俾你哋咧，我唔想就咁出 post 咁樣，咁所以咧我想 make sure 我真係攞到手啦，因為我呢樣嘢係好困擾我嘅嘢啦，所以我想 make sure 你哋係有個 best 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復活節我真係應該講唔到，係啦，復活節應該真係有啲問，係啦，咁你如果復活節前你收到你當 bonus 好唔好？如果復活節前你收到你真係當 bonus， 但我盡力係呢一個4月中，但係我盡力係俾復活節之前你哋盡超級力，但係我覺得應該唔得，係啦，咁呢個咧 BT1 OK， 咁啊 BT1 同埋 BT2 講完㗎咯啦，總之 BT1 加入呢個套裝啦，講多最後一次，跟住我講屋企版。我講屋企版冇到期日㗎呢一個，冇到期日㗎呢個濾芯。但係你幾時要換咧？你打開見到裏邊啡黃色。如果你去泰國應該會變咗深啡色，咁你就換啦。你想睇佢咧污糟嘅時候係咩樣咧？你自己上 IG 打 ATOJET， 打 ATOJET， 你上 IG 一打，無限嘅外國嘅外國嘅 KOL， 無限台灣嘅 KOL 推介過，係啦。你會覺得超人，喂，下個禮拜搞唔掂喎，真係 Stephanie。不過你成日都 Stephanie，你成日都飛，都唔爭今次啦，唉，係咪？但係咪見到之後你覺得好正先？係咪你想即刻擁有先呢個？嗱 BT1 咧，我想同你講多次啊，大家。Amy 答翻你要 BT1 定係 BT2啦？講多次 BT1 係咩嚟？我要講下一樣嘢啦。今日得2個 product 嘅啫，今日我都話半個鐘可以收先。BT1 咧係呢一個套裝係乜嘢嚟㗎？1+1，你會收到個花灑。係啦，跟住你會收到咧個花灑裏邊已經有呢個壓力珠啦，裏邊已經會有個 filter 啦，然後額外再收到多一個 filter， 多一個壓力珠。OK， 呢個係哇，我真係覺得，我真係好希望咧，我3年前遇到你。如果我3年前遇到你，即係完全好多嘢都會好唔同。好啦，咁睇下先，我哋嗰個袋喺邊，好要連埋個袋俾大家嘅，一次就一次㗎啦。嗱，咁樣嘅 OK。BT2 講多次係咩嚟啊 ？BT2 講多最後一次係咩嚟？安全記住答翻加數量。BT2 係咩嚟㗎 ？BT2 咧就係個 refill， 個 refill 咧係乜嘢咧？你會收到一個我哋嘅壓力珠，2條濾芯，
BT2係98蚊一 set， 你加2啦直接，因為咧加22 set 以上88蚊 ，BT2 大家加2加2加2，係啦，2 set 以上88蚊，2 set 以上88蚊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要講另一樣嘢啦。咁講完呢個咁開心，你都悔恨3年前，我真係咧，我想講你知唔知？我有幾多次無限次，即係你已經覺得咧，已經好攰啊！有時咧一條友去到好遠啊，跟住個花灑仲要勁 depressing，嗰啲水壓仲要好似約個小朋友篤尿咁樣咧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好 depressing 啊！呢樣嘢係我唔知點樣解釋呢個感覺俾大家聽。即係你一日翻到嚟啊，好攰啦，跟住你想沖個好嘅涼，想沖一個大力可以幫你嗰啲叫做 detox 嘅涼，跟住佢仲喺度字咁樣咧，勁慘啊咯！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內心用嘢喺邊度？定後你揾我，你用完同我講，我開團。好啦，跟住嚟咯喎，呢個家用版呢個套裝，家用版嘅套裝嚟啦。家用版嘅套裝，首先大家你哋係會收到一個家用版嘅花灑。咁家用版嘅嗰當然勁啲Mercy Chan 你要幫我打翻加幾多圖？你要打翻加數量，打翻加數量。嗱，呢個你1 2 3 4 5 6 7 8係啦，你會見到呢個咧係一個多好多層嘅一個過濾啦。跟住咧同你講啦，一樣啦，佢都係咧可以幫我哋咧去到一啲鐵鏽啊異物啊，因為咧你知唔知其實啲過濾水啊，係啦，好多時咧，大家唔知點樣買啲好靚嘅 system 又好乜都好，但係其實咧，本身嗰啲水咧喺你哋屋企嗰條管啊，個地下管嗰度咧已經係生鏽，嗰啲管生鏽，嗰啲管係唔會換嘅，係啊，即係我可能會換幾廿年先一次，可能有即係穿咗先會換咯。嗰啲管喺裏邊咧已經生咗鏽啦，跟住裏邊睇落嚟啲異物又好乜都好啦。呢個咧係幫你有咁多段嘅一個過濾啦，幫我哋99.9% 去菌啦，韓國製造啦，仲要係一個咧。好特別嘅嘢，佢個係一個智慧嘅節水效果。你用呢個花灑家用嘅呢個版咧，第一你個水壓我陣間示範俾你睇，個水壓非常之強勁。第二佢成個安全過濾器，包括佢個陶瓷珠，包括佢呢一個位置咧，係經過 FDA 嘅一個材料認證啦。可以幫我哋去細菌啦，仲要咧佢仲要可以有一個咧幫我哋智慧型節水啊，幫你智慧型節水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太正啦，實在。不過咧，我哋都係先睇咗係點樣啦。好啦，我而家拆翻呢個落嚟先。等我先拆翻呢個落嚟先，嚟咯噃，大家嚟啦。好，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哋嘅呢一個屋企用嘅版啦，都係好簡單。呢個當你係而家你當我喺屋企啦，而家我唔係酒店，喺我屋企。咁你拆咗個花灑啦，直接咧就係咁樣轉入嚟，真係手殘都用到，冇晒藉口噶啦。好嗱，跟住之後咧一樣。哇！佢連大水壓度咧，我隻手咧係會自動向後，哇！勁誇張啊！呢個勁誇張啊，好誇張啊！黐線，好似按摩咁啊！呢個淨咧係有少少似 Jacuzzi 嘅 level 啊，係 Jacuzzi 嘅 level 撞到嚟咧係痛，即係唔係痛，係好似按摩咁樣咧，好似喺度，好似俾嗰啲就係你去嗰啲按摩池嗰啲感覺啊，極誇張啊呢個！哇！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，哇！我想講咧，係咪黃咗少少啊？即刻，等我開一陣先。我冇得眼花，我覺得我開咗一陣咧，佢呢度好似黃咗少少。你哋咧呢度咧，你就可以自己睇住咧，佢會越變越黃，因為屋企始終啲水咧一定唔會係一個完美溫泉水咁嘅狀態，你一定會見係啊！佢個衝擊力啊，我想講，頭先我一開到最大咧，哇！佢係直情咧係撞嗰個叫咩？個浴缸邊咧係有個衝擊力喺度。呢個我想攞嚟咧洗廁所係勁方便啊！我一幫人洗牆喎。哇！佢係直達天花板嘅喎，大佬，佢真係去到天花板都有力嘅喎，唔係講笑喎，呢個勁誇張喎！我費事再肥去天花板，因為我真係成地都係水啦依家。好啦 ，anyway， 等我熄翻佢先。哇！呢個真係好癲嗱，同埋咧同你哋講多次啊呢一個。哇！而家成件衫濕晒，因為咧佢個天花板頭先滴翻啲水落嚟咧，成件衫濕晒。嗱，睇下呢個，全部係 engineered and made in Korea。係啦，係韓國嘅發明啦，
韓國嘅製造嘅 ，OK， 韓國發明，韓國製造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我快講啦，呢個咧我哋今日嘅最後一樣嘢啦，其實已經係 BT3。咁咧張相咧，你哋網站張相咧係舊包裝嚟嘅，咁你哋收到會係新包裝 ，OK， 你哋收到會係新包裝。好啦，你哋裏邊咧係會點樣噶啦？你哋首先咧裏邊咧係會收到一個花灑，係啦，一個花灑呢一個 set， 一個花灑。另外你會再收到一包嘅呢一個過濾芯啦，未完，你會再收到另一包嘅過濾芯，所以你係會收到咧8支過濾芯嘅，你會收到8支嘅過濾芯 ，OK， 4+4噶啦，你會收到8支嘅過濾芯，再加個花灑，咁咧呢個咧真係視乎你屋企有幾多人同埋沖幾多次涼啦，去決定你究竟需要幾多啦。譬如你話你屋企一個花灑，咁你可能1-2 set， 係啦，屋企有2個花灑，起碼2-3 set 啦，228蚊一 set，2 set 以上218蚊，大家 BT3+2，大家 BT3+2，唔該買埋俾屋企人。買埋俾同事朋友。如果你隔離位大佬佢真係成日去旅行嘅，成日咧幾個月又唔見佢一次嘅話咧，你送個 BT1 俾佢啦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貼心，呢個我覺得係真係勁需要大家話俾每一個你身邊嘅人聽，究竟佢有幾正，究竟佢有幾好啊？係有過濾啦，有高壓啦，同埋佢究竟有幾抵啊？呢個我真係咧完全 can't shut up about it 咯。我真係會同每一個見到嘅人咧。我又會同我啲同事講啦，會同我啲小助理講啦，即係實在太正啦！呢個係冇原因去唔帶佢去旅行咯。然後呢個屋企真係同埋唔使換咧，搞好多嘢啊，又要擦路煩惱，即係勁簡單咯嚇！我件衫依家，因為頭先咧佢嗰個肥到上天花板，滴翻啲水落嚟。呢個咧 BT3 218蚊一 set， 係啦，一 set 咧係咁樣嘅狀態 ，OK， 一 set 係咁樣嘅狀態，呢個家用版嘅。2 set 以上218蚊，2 set 以上218蚊，唔該買埋俾屋企嘅長輩，係啦，有另一半嘅人買埋俾老爺奶奶，即係呢個咧一定俾人讚，你送俾邊個都讚你係好介紹。我介紹俾你哋，我希望你哋都讚我係好介紹。到時唔該大家收到咧，擺翻喺善粉 group 嗰度同我講話，你哋覺得我介紹冇錯啊？呢個我真係覺得咧，你哋真係收到之後咧，我希望你哋每一次去旅行都諗起係我介紹俾你。我相信你哋每一次咧去到旅行，一打開個花灑，見到冇水壓，然後換翻呢個旅行花灑，我相信你哋每一次都會諗起我，實在太正啦！呢一個係啦，咁呢個咧 BT3 218蚊一 set， 2 set 以上218蚊，2 set 以上218蚊。豬豬幾時要更換？其實咧你都係會咧見到咧佢嗰個因為個豬豬嗰個位咧可以俾你睇睇。其實咧佢豬豬嗰個位咧。我睇下先啊，我個豬豬喺邊度啊？佢豬豬個邊呢個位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過濾嚟嘅，係啦，都係一個過濾。所以當你見到側邊呢啲位置咧啡晒啊成啊，咁你就可以換咯，咁你就可以換佢啦。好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今日係咪好簡單？我今日其實就係幾樣嘢咋，就係想講幾樣嘢咋。係啦，咁就 that's it， 係啦，一個係我哋嘅旅行花灑，一個就係家用花灑，可以收線瞓覺。大家今日可以，我都話半個鐘可以收線，今日真係咁簡單嗱。咁大家咧有冇朋友仔遲咗入嚟需要聽多次洗手盤出嘅咧？好，我安排埋，你等我，你俾少時間我安排，快靚正。呢 set 冇陶瓷過濾頭，咁短可以用幾多？例如飛泰國啦，即係其實咧好睇呢個酒店乾淨定邋遢。因為我就真係上 IG 咧，點解我會識呢樣嘢咧？就係因為我喺嗰陣喺 IG 睇咗一條片，跟住就大鑊啦，喪出你真係你今晚臨瞓，我咁早俾你哋收線，你哋咧上 IG 嗰度，你哋自己打 ATOJET， 你會見到係勁多人去勁到好多台灣 YouTuber、外國嗰啲 YouTuber 去用啦。sorry 唔係YouTuber KOL 啦，咁 IG 呢個名 IG。跟住咧，我見到人哋去泰國係真係3日係啡色噶咯。洗手盤我安排，俾啲時間我安排，因為我自己咧就即係我好多成日沖涼嘅時候洗埋面咯，咁所以我就本身我就冇安排洗手盤，但係 since you ask Jennifer， 等我安排，俾啲時間我安排埋，係啦，佢其實有出嘅，不過我真係呢個係我最需要嘅嘢，所以我就話，我就攞咗呢個咁樣去試用先。嗱，咁咧我講多次今日啲 code 俾大家好唔好？係今日咧3樣嘢啫，真係3樣嘢啫。BT1 係咩嚟㗎？細過一部 iPhone， 唔該大家零藉口，唔好有任何嘅藉口。你冇藉口啊！細過你部電話，
平時咧大家好中意問咧呢個手袋咧放唔放到 Plus 機，放唔放到 Pro Max？ 今日唔係 Pro Max， 佢細過我部 iPhone 14，係啦，佢係細過個電話，係真係冇藉口去唔帶佢出街，係啦，一個手仲細過一個手，我哋細過一個手。陶瓷珠有冇 refill 啊？好好嘅問題，安排呢一刻係冇嘅，係啦，好正，多謝你 Journey， 多謝你，我希望你哋收到都覺得好正啊，唔係我正，係個花灑正啊。嗱，呢個咧你哋如果想睇翻佢個水壓嘅程度咧，你哋可以睇翻重播。不過我不如俾你睇下現場嘅畫面啦。我而家現場咧，我係坐喺啲地氈嗰度，因為而家成地都濕晒。因為頭先咧佢嗰個花灑咧，我想俾大家睇下究竟有幾強咧。我就頭先喺向上肥，但向上肥咧，佢個水咧就一路滴。我而家要抹翻嚟個天花板。我而家成地咧，頭先好似落雨咁，睇唔到，因為啲水係透明。你睇我件衫就知噶啦。我而家係成件衫濕晒，因為我頭先向上肥嘅時候咧，跟住佢係跌翻晒啲水落嚟，實在太強啦。咁你哋可以睇翻個重播，睇下呢個家用呢個旅行裝有幾強。但係真心唔該，買俾你所有嘅親戚朋友。你收到你之後咧，我想講你自然你係會同你身邊所有人去講呢個花灑，實在太勁啦。咁咧有冇保養？呢個係一個太 generic 嘅，呢個係冇任何嘅嗰啲叫做咩？唔係一個電話嚟嘅，真係一個花灑頭嚟嘅，真係等於咩啊？好似就係一個零件嚟嘅啫，所以佢係唔會話有特別嘅保養，佢真係太 literal 啦，佢真係就咁。佢真正咧就係呢個位啦，咁如果呢個位你譬如跌落地下撞爛咗咁啊，冇辦法，佢就真係冇得保養。佢真係好簡單上落你個花灑度一個過濾器嚟嘅，所以佢冇保養。係啦，咁我開翻個曲俾大家先，呢一個我哋嘅 BT1迷你旅行用嘅花灑套裝，仲要呢個係套裝，即係如果你話168蚊買呢個，我已經覺得係好抵，唔該俾3套我。但係佢168蚊咧，佢有埋個旅行袋俾你啦，跟住仲要有埋呢一個。咧，等於買一送一咧，我真係覺得咧實在太抵啦。Sarah 實在太激動啦，幫我打翻 BT1 加數量係啦，或者 BT3，你咪打 BT3，喂你打翻啦，唔該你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大家168蚊一 set，會去旅行嘅，會就算你香港去 staycation， 總之你唔喺自己屋企沖涼嘅，唔該大家。呢一個你真係每一次用你都會諗起我，希望你哋每一次都會諗起我，因為咧呢一個咧係真係令到你任何酒店、任何嘅花灑都係會超強水壓，仲要佢唔係真係淨係水壓啦，水壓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啦。可能嗱，我唔排除啲人，我不嬲都中意啲水壓特別弱嘅，咁我冇得講，你贏咯，你中意水壓特別弱，我係要水壓好強，咁所以咧呢個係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，佢係呢一個咧3段式嘅過濾，佢係可以去99.9% 嘅菌，係啦，咁同埋咧呢一個咧。佢成個呢個前邊呢度白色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過濾嚟嘅。呢個白色位都係過濾嚟嘅。呢個珠珠咧，除咗過濾之外咧，仲係佢有一個加壓力嘅功效。家用版可唔可以換珠珠？家用版咧呢個我應該我記得係唔可以嘅，因為係我記得咧，因為家用版咧佢個珠珠係 built in 啦，然後跟住咧佢呢度咧側邊佢呢個咧佢個過濾唔係擺喺依度側邊咯，因為咧其實呢個咧咁細啊。咁所以咧，佢除咗呢3段嘅呢度3段式過濾啦，佢呢個位都再幫你做一層過濾。但係家用版佢呢度已經係咧8層嘅過濾咯，所以我記得係冇得換珠珠，但係我陣間再問一問。我陣家用花灑有冇 refill 針？嗱，我今日咧就冇今日我可以開埋俾大家嘅，佢本身裏邊已經加咗8個過濾啦，我幫你哋開埋啊，我可以幫你哋開埋嘅。如果家用版咧，你想再額外要 refill 咧，佢可以加呢一個，多睇下先啊，多睇睇先呢一個家用版。家用版咧，如果大家要再加嘅話咧，係 BT4 啊，BT4 呢個咧就係齋係過濾嘅，不過咧佢呢個咧係3條嘅啫喎。係啦，3條嘅啫喎。咦，等先，我想講點解呢個係4個嘅？等陣先啊，大家。因為咧呢一個咧應該係舊包裝啦。等陣先，戴翻個頭盔先。因為咧你哋咧 suppose 咧，等陣先，你收到嗰個咧有少少同我呢個咧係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我呢個係舊包裝嚟嘅。sorry，大家嚟多次先。BT3咧。我錯。BT3咧，因為我呢個係舊包裝，
其實佢新包裝咧係得3條嘅咋，佢新包裝係得3條，所以 BT3 真係尷尬。啱啱阿 Fish 讚我體貼咧，我就喺度講錯嘢。嗱，我要同你哋講講 BT3咧係得3條嘅啫，係3+3嘅。你哋唔係收到8條嘅 refill 啊 ？sorry，係啦 ，BT3咧你哋係會收到呢個本身個花灑1條啦，跟住咧因為呢個係舊包裝，新包裝咧係會咁樣嘅，係3+3嘅，3+3嘅 refill 嘅，3+3嘅 refill， 所以你哋係會收到1+6嘅 refill， 得唔得？OK， 俾啲心心啦我先，雖然我都知道有啲 disappointing， 係啦，突然間同你講少咗2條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大家亦都可以咧，再買 refill 嘅 refill 佢都係3條嘅咧，咁就係 BT4 啦，就係家用版嘅 refill 啦，家用版嘅 refill 得唔得？嗱，咁我講多次咧，今日咧我哋嘅所有嘢先，係啦，講多次今日嘅所有嘢，係啦，咁咧我哋因為頭先咧亂咗少少，先因為咧我呢個係舊包裝，你哋收到係新包裝。BT1 先 ，BT1 呢一個咧係旅行嘅花灑套組啦。好簡單，一個花灑，一個替換嘅頭同埋一個refill， 呢一個168蚊一 set，168蚊係一 set 嘅。好啦 ，BT2 嘅話 ，BT2 咧係一個呢一個我哋嘅過濾花灑頭啦嘅替換啦，然後2個呢個 do re mi 係啦，3樣嘢嘅。咁嗰個咧我哋嘅refill 旅行版嘅 refill 咧 BT2+2。98蚊一 set， 2 set 以上係88蚊嘅，2 set 以上係88蚊，嗰個係我哋嘅 BT2 號啦 ，BT2 啦好啦 ，BT3 號咧係家用版啦，講多次家用版啦，如果頭先咧開頭排仔落咗單咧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咧我同你哋講翻清楚 ，BT3 咧係咧呢一個咧你哋會收到，係啦係咁樣嘅樣，因為呢個係新包裝嘅話咧，你哋到時咧係會收到一個花灑3+3嘅，呢個係舊包裝，你哋會收到3+3嘅，係啦，即係咧。一個花灑啦，跟住你哋會收到3支過濾嘅，你哋會收到3支過濾嘅，3支過濾2包，3支過濾乘以2 2包咧，你會收到6個過濾嘅，228蚊一 set，2 set 以上218蚊，你唔該買埋俾你嘅呢一個親戚，買埋俾你嘅朋友，買埋俾老爺奶奶，呢一個係我覺得你屋企有幾多個廁所，唔該你就換幾多個花灑，係啦，真係人人都需要啊呢一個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屋企換晒做呢個花灑頭，99.9% 去到菌啦，可以幫我哋咧，我哋屋企咧嗰啲水管咧係啦，幫我哋去除一啲鐵礦啦，一啲異物啦。好誇張！你哋上 IG 打 A to Z 咧，見到人哋夾埋啲沙出嚟嘅，係啦，夾埋啲沙，係啦，呢度咧條濾芯打開出嚟，唔係變咗啡色嗰啲生鏽嘢咁簡單，係有沙粒啊，係 sand 啊，大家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亦都係一個智慧型嘅節水效果啦，跟住仲要係 FDA 認證咗嘅材料，韓國品牌，韓國 engineered 同埋韓國製造。係韓國製造啊！呢個花灑 A to Z，OK， 係 Jenny 推介嘅呢個係 Jenny 推介，連Blackpink 嘅 Jenny 都推介嘅花灑，你諗下幾誇張呢一個咁樣嘅價錢喎，仲要228蚊一 set， 係啦，一 set 係你哋會收到6個濾芯，一 set 係6個濾芯啊，6個濾芯，然後跟住咧228蚊一 set，2 set 以上218蚊 BT3+2啦，好啦，最後啦，到我哋嘅呢一個，到我哋咧呢個咧淨係。呢一 set 淨係呢一個我哋嘅過濾，淨係 filter 嘅話咧 BT4 呢個咧俾你替換嘅98蚊，係啦98蚊，就係咁簡單，今晚就係4樣嘢啫，今晚係4樣嘢 ，OK， 今晚係4樣嘢，係啦，咁咧你哋咧呢個時候咧，我想俾你哋12點鐘瞓覺，你哋有呢一個12分鐘嘅時間，你哋可以碌下 IG， 你自己睇啲片。係啦，你睇一段片咧，好過我同你講千言萬語。你打 A to Z 睇 IG， 係啦，跟住你就會見到哇，好多人咧去旅行，因為好多係by the way， 大家如果你哋去 cruise 啊，去 cruise 唔該大家，如果你哋上郵輪嘅話，請你哋一定要帶 BT1， 因為去郵輪咧，你要知道嗰啲水啊，嗰啲水咧係好污糟啦，個郵輪佢唔會幫你換嗰啲罐噶嘛，邊個得閒幫你換嗰啲罐？個郵輪係佢 day 1係咁樣，佢 day 30、day 300都係咁樣，day 3000都係咁樣，所以咧大家如果你哋去郵輪玩啦，
都記住要帶自己花灑。係咁，當然啦，呢個我覺得大家真係有啲大嘅，呢個真係屋企用。雖然佢呢一個咧，佢嗰個過濾會比較勁啲啦，但係呢個真係喺屋企用啦，咁大個25cm 啊，呢個起碼25cm。但係呢個已經個水壓又夠，又過到濾。你中意咧？如果你去旅行去可能1個禮拜嘅，你話喂，我好驚咧裏邊啡色嘅時候咧，見到咧眼冤喎，你咪自己帶埋個 filter 咯，帶埋個 filter 咁樣咯。咁你一 set 咁樣帶去，當你扭開裏邊咧，見到個好簡單，佢換個過濾都好簡單，佢真係扭開佢啦，咁樣嘅咋，真係好簡單。係如果你唔帶去旅行，真係我真係唔好意思。雖然你哋對我咁好，我都要咁講。如果你冇帶去旅行咧，一係你記性唔好，唔記得咗，好似我咁；一係咧就係懶噶啦。佢真係細過你部 iPhone，好細個。嗱，俾你睇多次，見唔見到啊？哎呀，你望唔到。哎呀，見唔見到啊？細過個 iPhone，細過個 iPhone。嗰個圓形嗰個咧，哎呀，等我陣啊，等我拆翻個花灑出嚟先。嗰個圓形嗰個咧係呢個位置，呢度圓形嗰個係呢個位，呢個位。等等啦，係啦，呢個位我唔撩佢出嚟啦。呢個位置係個圓形嗰個，呢個位你打開都係㗎。你遲啲咧見到啡色咧，真係發惡夢啊！所以咧3唔埋2日咧，我中意呢個咧透明設計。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呢度咧佢會慢慢變啡色，同埋你有時咧同化咗你唔覺嘅，因為你日日沖涼咧佢慢慢變黃你唔覺嘅。所以你得閒咧你就攞翻個全白色嘅出嚟，咁你就會見到有比較。係啦，冇比較冇上去。喂，唔得，我而家要換衫，我而家咧有啲涼涼地，因為我成件衫咧好似同大家玩水咁，我而家成件衫喺呢度咧，因為完全濕晒啊，大佬。因為個天花板頭先係咁滴啲水落嚟，我有冇揈到啲毛巾？我個毛巾喺呢度啊。Anyway， 好啦，唔阻你哋瞓覺啦，你哋睇 IG 片啦，好冇？係啦 ，IG 嗰度你打 A to Z，其實都唔使，你都知係咩嚟。今日我哋好簡單4樣嘢 ，BT 1、2、3、4。我希望你哋收到每一次用，每一日沖涼嘅時候都諗起邊個介紹啲咁正嘅俾你。係啦，咁咧希望你中意今日嘅推介啦。咁咧我哋咧睇下先，夠唔夠600蚊免運啊？今日夠唔夠300個分享啊？哇！我連個電腦都濕埋 ，Oh my god！我想個電腦擺開咗少少，淨係濕咗少少。夠唔夠300個分享啊？夠唔夠300個分享？裝下你哋先，係啦。咁我講多次個優惠啦。BT 168蚊一 set 係迷你裝嘅，迷你裝係呢個1+1嘅啦，基本上係買1送1咁滯噶啦。BT 2呢個咧，我哋嘅旅行 refill 心頭咧濾芯咧係98蚊一 set， 2 set 上88蚊，所以 BT 2大家加2。今日你 BT 1+1啦，BT 2加2，跟住 BT 3你都加2，228蚊一 set， 2 set 上218蚊，咁你應該差唔多夠免運噶啦。我望下大家先，哇，得56次分享點啊？唔夠喎。跟住 BT 4+1咧就係嗰個家用嘅 refill 啦，家用嘅 refill BT 4+1。係啦，幾多次免運？我哋如果有300個分享咧，係有600蚊免運嘅。唔夠分享咧就35蚊運費。我睇嚟今日大家好似要俾運費嘅樣子，應該大家係好似係唔夠嘅。點解唔夠分享啊？努力幫我分享出去。係啦，嗱，唔緊要啦，因為今日咧，我覺得咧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唔夠分享。平時我哋捉緊啲嘢啦，今日咧因為我知道咧好遲，我哋先通知有直播啦，又好遲先開始啦。今日我照俾你哋600蚊免運，今日照俾你哋600蚊免運。我想講你哋收到咧2個字滿意，唔係3個字好滿意，你哋一定會超級中意呢一個花灑。我希望你哋去旅行嘅時候係啦，跟住咧就會覺得哇，好彩有帶到呢個旅行花灑，就好似我咁樣嘅感覺啦。我而家 set 埋免運費俾你啊，set 埋免運費俾你。好啦，呢個我哋嘅600蚊免運，下不為例啊！大家要幫我分享啊，下次好。等我好快咧，呢個時候整埋個免運先。等我陣啦。好啦，說時遲那時快咧，免運已經幫你哋 set 好咗啦。咁好啦，祝大家有個開心愉快嘅晚上，有個愉快嘅星期4啦，聽日。咁我哋咧遲啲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